咗今日介紹啲產品之外，仲有啲咩其他嘅關於我哋嘅問題，可以隨時一陣完咗之後可以大家可以隨便發問嘅咁樣。今日適逢其會，咁就有第二一個咁好嘅機會，咁我可以邀請到大家嚟我現場，可以聽一聽對50啦。所有嘅產品好注重設計嘅，我哋希望做到一樣嘢就係話，我哋可以更加了解人客嘅生活方式，從而喺個產品設計、產品上邊可以滿足到你日常生活上面嘅需要。喺邀請函上邊，我諗大家都會知道，我哋會有請埋 Linksys 過嚟咯。無線嘅世界裏邊，喺屋企我哋要聽歌嘅時候咧，我哋需要一個穩定可靠嘅 network。要交翻俾 Linksys Kingsley，咁俾同大家介紹下。咁介紹今日嘅 Linksys Fairlock 啦。咁其實Fairlock 我哋講緊一個 Whole Home WiFi，亦都係一個 Mesh System。一開始可能你得一部 router 嘅，咁好傳統，你會見到啲 router 係有若干條天線啊，咁嗰啲咁嘅 router， 你會發覺有啲 critical 位你收唔到嘅。喺市場上面你再買一啲叫 repeater 嘅嘢，但係個問題就係，因為音源喺你個手機嗰度，你客廳去睡房嘅時候咧，其實你已經經過第二個 SSID。咁當你聽緊歌嘅時候，你又想去從你個客廳去翻去房嘅時候咧，咁變咗你中間會中斷。或者其實有時直情係收唔到，因為佢唔識自動轉換，或者你要手動轉換。正因為如此，咁就有個我哋有個叫 Mesh System， 擺唔同嘅 Fairlock 喺度啦，咁佢可以做到一個係一個全屋一個 network 嘅效果嘅。咁你攞住個手機去到邊一度，咁佢亦都會係自動去做調節嘅。有啲人佢會好 concern 有好多天線，因為同你屋企裏邊嗰啲擺設係非常之唔啱嘅。咁有啲人其實 even 會收埋喺櫃桶底嘅。咁其實你收埋櫃桶底個問題就係話，你會影響咗佢個信號。一 pack 係1499嘅，咁2 pack 係2299，3 pack 係2999。講講我哋今日個示範嘅流程先。咁我哋會由幾個產品開始嘅。咁第一個產品咧就係我哋會由一個標山 2啦。咁呢係新嘅顏色嚟嘅。咁就係琴日我哋92週年嘅時候推出一個特別嘅系列，叫做墨綠色，或者一個藍牙播放器啦。藍牙只係其中嘅一個功能。咁另外除咗藍牙之外，譬如包括 WiFi 啦，即係 WiFi 我哋可以用到有 WiFi 啦 ，WiFi 可以用到有 DLNA 啦，即係有 DLNA， 亦都即係有 AirPlay 啦。會裏邊可以有 Spotify Connect， 可以熄咗個手機，或者你甚至乎個手機離開咗個環境都可以嘅。仲有 Line In 啦，可以喺上邊觸控，可以揀歌啦，可以親身過去試下玩嘅。一陣間 demo 嘅話，亦都會係用 CD 去播嘅。呢個產品之後咧，我哋就會係個電視個喇叭嘅 demonstration。同正話講過啦，都係譬如有正話漏咗冇提嘅Google Cast 啦，即係講緊我哋譬如 Android 嘅部分啦。如果喺 Apple 嗰邊部分會有 AirPlay 啦、藍牙、Spotify Connect。咁當然你話如果普通喺電視機嘅所有嘅聲，當然亦都可以經過 Sound Center 可以去播聲啦。都要少少技術嘅嘢講啦，450瓦啦，咁樣去3個低音嘅部分啦，2個全頻啦，就喺左右兩邊一個50瓦啦。我哋亦都會用翻個電視機作為一個播放器咧，我哋會示範埋左邊嗰對Build-Up 18呢對喇叭嘅。咁如果要講 Build-Up 18呢對喇叭咧，就有一個技術要提一提大家嘅咧，就叫 WiSA。電視同喇叭之間咧，其實咧係唔需要駁線嘅。咁但係呢個無線嘅部分就同 Router 冇關啦。咁呢樣嘢係唔需要屋企喺唔需要 Router 嘅情況之下咧，都可以無線播歌嘅。咁其實佢適用嘅範圍，佢可以9米乘9米嘅。咁最多可以支持8個 channel， 咁足夠一個所謂7.1嘅一個組合啦。標咧50嗰度咧，我呢度咧我就賣少少關子，裏邊我哋入到去嘅時候咧，我哋再講少少佢裏邊技術上有乜特別。跟住我哋應該就去翻個各人嘅所謂嘅音樂導賞啦嘛。播歌咧，第一首咧，其實咧就唔係播喺嗰度聽，喺嗰度聽先，係啦，喺嗰度聽先。咁啊，當然唔會聽晒啦，因為喺對面海咁遠。係啦，嗰度部 OPPO 205。咁啊，我哋咧就會攞嗰部機嘅 Analog Out 嚟到駁入去Beosound 2嗰度，即係嗰個雪糕筒嗰度。咁咧就入咗去之後咧，呢一個 Beosound 2就會將所有嗰啲 analog 嘅信號咧，就會轉咗做 digital。咁然後咧就同一時間咧就 transmit 曬呢個範圍裏面任何一部即係支援嘅機咧都可以播到噶啦。咁換句話說咧，即係話如果你聽嗰度係有一個 CD 機，咁啊播緊 CD 或者 SACD， 甚至乎黑膠唱片都好啦。咁理論上你一插咗落去任何一個Beosound嘅裝置，咁就已經係可以將所有 analog 嘅聲音轉咗做 digital， 係一個高質嘅轉換。咁然後咧你喺個睡房、書房嗰度咧都可以聽到你客廳
播緊嘅光碟，甚至乎黑膠都得。咁呢一個係幾有趣嘅。咁當然啦，即係黑膠唱片你落咗針，你一定要行翻出去啦嚇。你唔可以用個 app 起針反面，咁又未得住嘅嚇。咁但係咧，如果你係播光碟機嘅話，例如 OPPO咁樣，你可以用翻 app 去控制個光碟嘅播放。咁所以咧就喺嗰度播隻碟，就由 Billsound 2嗰度咧就開聲俾大家聽。咁咁遠係點解唔會坐正咧？因為其實佢個功能都係 for 一個 environment， 有一個好好聽嘅聲音，一個好似 background music 咁樣嘅。咁大家感受下，有咁細嘅裝置 cover 晒成個 area 嘅一種聲音係點樣？大聲少少，大聲少少。我哋呢咪喺對面海嘅，所以咁喺嗰邊聽緊啦。咁係 CD， 其實 SAC 都得㗎 ，analog 個聲嚟嘅。咁跟住我哋係咪跟住可以喺將個音樂推傳咗過嚟。咁而家本身係播緊電視側邊喇叭嘅聲嘅，咁我就改翻去俾大家聽聽電視嘅喇叭嘅聲先。點解一個 CD 要咁樣去傳嚟傳去咧？咁樣企一個 printer， 4部電腦，大家明係咪？咁使唔使4部電腦4個 printer？ 咁點解有4對喇叭？點解要4部 CD 機？有4部 CD 機唔緊要，你要點樣去揾4隻嗰隻碟咧？咁你嗰4隻碟點樣可以同一時間播咧？呢個就係而家新嘅技術可以做到嘅嘢。仲有一樣嘢，如果大家有留意咧，就係咧嗰隻同呢隻播緊嗰時係冇 delay 嘅。好啦，咁我想播I Love You 啦，黃山呢個24176嘅 file。用啦。有一個古仔想講俾大家聽嘅，關於呢部電視同呢條喇叭嘅。上面嗰部電視知唔知邊間廠幫佢做？LG， 下邊嗰個就係 B&O 啦。咁2017年我哋 launch 嘅時候，我哋喺德國 Evershow 嗰邊 launch 嘅。咁當日嘅LG Display 個老闆就帶埋佢 team 同事，我哋啲同事聲稱嗰班似 bodyguard 多過似同事嘅人，就去到我哋嗰個 counter 嗰度睇完之後，就問咗我哋同事一句：韓國幾時有得賣咧？如果你正話，如果你眯埋眼聽個喇叭嘅時候，我唔話俾你聽係下邊出聲嘅話，你以為係側邊出聲係咪？下一個 part 咧，我諗係要阿紅人。係啦，咁第二首歌咧就我交俾我好拍檔紅人咧，就揀俾大家聽嘅。咁好高興今日大家過嚟呢個示範會啦。因為時間都唔係好多啊，咁就嚟都夠鐘啦。我就仲要試嗰個Violab 50啦。咁就今日為大家想分享一首歌。咁呢首歌叫做Walker Bell's Canon。咁就先聽下先啦。估唔估到？有冇人估到？咁幾多種？大概40種啦。幾多種啊？40。其實只有一種嘅啫。Piano Guy 咁嘅第二隻專輯，咁其中一首嚟嘅。其實 YouTube 都可以睇翻呢一條片嘅。咁已經過咗1600萬個點擊率㗎啦。咁呢首歌其實係由一位大提琴家啦，咁佢就錄4次，即係總共係有4支 cello mix 埋一齊。呢一隻碟而家播緊呢個 file 咧，就唔係 CD 格式嚟嘅，係24 bit 44.1個 kHz 嘅，咁就喺HD Track 可以買㗎。Violab 50啦，見到咧，其實咧有個好大嘅特色咧，就係咧佢嘅高音咧喺呢度，係啦，你開機嗰陣時咧，聽歌嗰陣時咧，佢就會自己好似太空船咁樣升上嚟。咁跟住個高音嘅擴散咧，都會自己調校嘅。咁我哋而家有2種格式啦，咁我就揀咗一個係 wide 嘅，就唔係 narrow。咁因為點解？因為 narrow 咧就真係皇帝位得一個嘅啫，好偏 point 嘅，好 sharp 嘅啲 imaging。咁但係咧其他啲位就會即係差啲㗎啦。
咁所以咧用 wire 好啲，咁啊大家 cover 得多啲嚇。咁啊啲歌喺邊度嚟咧？啲歌咧其實咧就喺我出邊嗰部電腦擺咗喺度，咁裝咗 mini M server，咁跟住咧就用翻 DLNA 方式咧就入嚟嘅。咁我就揀咗一首男聲，咁咧就係嚟自 The Dali CD 嘅第一集。咁啊 Dali CD 今日出到第3集啦，咁啊梗係因為賣得好啊，好聲即係揀出嚟嘅歌好聲又好聽，所以出到第3集。咁所以第一集咧其實係最好聲嘅，同埋最好聽嘅。咁啊第一集裏面第一首歌咧，其實又係最好聲同埋最好聽嘅。咁所以咧我就播俾大家聽。咁係一個男聲 Down in the Hole。If you walk with Jesus, He's gonna save your soul. You got to keep the devil way down in the hole. He's got the 90到50喺聲音上面一定係有一個區別嘅，因為你單睇個售價上面你都知道啦。咁但係你話係咪個區別係咪真係咁大咧？其實咧，我哋一路都會認為一樣嘢就係我哋唔係話90就一定係班發燒友，或者係50就一係俾翻普通傳統 B&O 人客。我哋嗰啲產品線，即係我哋產品定位並唔係咁樣嘅。但係喺成個設計嘅理念上邊咧，我哋想所謂補完翻一個嘅產品嘅空缺，因為其實可能喺上邊呢幅圖上邊咧見到嘅先前一段好長時間嘅10幾年一對嘅旗艦喇叭叫做 Build-Up 5啦，咁但係 Build-Up 5嘅任務完成咗就交咗俾 Build-Up 90啦。咁啊 Build-Up 90如果仲下一個嘅產品係 Build-Up 5嘅話咧，嗰個區別實在太大啦。譬如喺個room 嘅 compensation 啦，喺個空間即係房間嘅聲音嘅處理啦，或者譬如喺個 power 上邊啦，或者喺個 Wiser 嘅技術上邊啦 ，Build-Up 5都係冇嘅。咁所以咧，基本上 Build-Up 50嘅話，就正係彌補翻呢部分嘅空缺。其實有3個幾何圖形啦、圓形啦、長方形啦，同埋整體佢係一個三角形啦。而使用嘅物料上邊，你亦都會見到有鋁嘅部分啦、布啊、木啊呢3種物料啦。咁我認為最特別嘅就係佢喺嗰個懸浮式嘅設計啊，所謂嘅 floating line。咁佢其實實際上佢佔嗰個地面嘅面積咧，其實咧係多過而家你視覺上見到嘅。咁但係佢又好似真係收細咗咁樣喎。咁所以咧，你覺得佢係比較容易啲去可以叫做入屋啊？即係你擺咗喺個 area 上邊，你會覺得好 fit 屋企嗰個一個嘅設計或者裝修咁樣。咁7個單元有1高、3中、3低。咁3低嘅話3個10吋嘅低音，咁好多朋友理解咗，咁啊即係我嘅低音好勁啦。佢有低音勁嘅地方，正話個低音其實都出得幾好嘅，但係並唔係側邊嗰2個咧，其實喺大部分情況咧都係處理翻房間裏邊多餘嘅低音嘅。我哋所講一啲英文叫 standing wave 咁啊，某啲嘅低音嘅波段困咗喺嗰間房間裏邊，我哋通過左右2個嘅低音喇叭，其實中音都有㗎，中音都有做到呢個嘅房間處理。咁將多餘嘅一啲嘅低音剔除咗佢，咁呢個就係所講個 room compensation 嘅技術啦。咁至於嘅高音嘅擴散方面，我哋就靠翻 acoustic lens 啦。咁其實有嘅180度啦，同埋一個90度嘅。90度嗰個位會推得再準少少嘅。但係如果真係要比較50同90嘅話，90嗰個皇帝位嘅話會更加準，同埋個皇帝位真係可以跟你坐嗰個位，可以更加準確地定好出嚟。無論咩房間都一定有駐波嘅，你解決唔到嘅。你即係冇房間係冇駐波嘅。咁但係呢間房咧就唔同其他一般嘅音響陳列室，就係話有好多房間處理做咗，即係佢可能抌咗幾十萬做房間處理，咁好好聲、好靜嘅，吸音好好嘅。咁但係呢間房唔係嘅，呢間房其實咧冚唪唥都係即係木板嚟嘅啫，基本上。咁呢啲木板咧，其實咧當你開好大聲嗰陣時咧，其實會跟埋一齊響嘅。簡單啲嚟講就係咧，呢個房間咧係一間獨立房間，但係佢只係一間普通嘅房間，佢冇做過任何 acoustic 嘅嘢。咁就算有嘅話咧，大家見到呢個咁大嘅電視喺度聽歌都係死罪啦，係咪先？撞到爆炸啦！咁所以呢間房咧 suppose 咧，如果你擺個普通喇叭落嚟，應該駐波駐到暈晒嘅。咁但係呢一個喇叭點解會我最欣賞嘅地方咧，就係佢有2隻低音係喺度發放，佢當然要 cal 過啦 ，cal 好晒然之後咧就播呢個聲，佢係會發放一啲呢間房間有嘅駐波嘅信號，佢係放一個反向嘅信號嚟抵消咗呢個房間嘅駐波，令到呢間房間嘅駐波減少咗。
而唔影響到佢本身播放出嚟嘅頻率曲線。所以頭先你會聽到個低音一樣係咁豐富咁多，而佢唔會有好明顯嘅失控或者係勁多主播嘅問題出現。同埋就係話，其實成個喇叭個設計，包括050又好，090都好啦。其實我哋一路都係想為咗嚟緊呢10年或者再15年之後，對喇叭可以喺屋企你可以 last 到一段更加長嘅時間咯。因為其實所有之後嘅所有嘅 update， 係預咗可以通過網絡，可以通過你個 network 就直接可以推送一個 update 去你個喇叭上邊。好，咁啊就係咁多啦。咁我大家可以出去繼續睇下其他嘅產品，記住唔好走住啊！我要送碟俾大家㗎。係。好，thank you。出邊我哋再睇下其他嘢。好啦，我要。